傳說有一款肉餅飯，每一塊肉餅都係嚟自大師級肉餅工匠嘅手工製作，有真正實力識食嘅手足都稱之為味蕾炸彈。全亞洲優秀嘅肉餅飯，大件夾抵食，鄰近西鐵站、巴士總站，交通方便。點解呢排成日都見到肉餅喺度洗版㗎？喺呢個 moment， 我要爆啦！我要整肉餅飯食啊！大家好，我係朱 Sir 啊。話說咧，上個禮拜唔知點解咧，突然之間成個網絡世界鋪天蓋地，避都避唔到咁樣，係咁出現一個食肉餅飯嘅人潮啊，搞到令到呢個本身中意食肉餅嘅人咧，更加渴望咁樣走去食一個肉餅飯。不過工作繁忙嘅我咧，暫時咧我都離開唔到教室範圍啊，出去好遠嘅地方度試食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真係忍唔住啦，我一定要買嚿肉餅翻嚟自己剁自己整。咁蒸肉餅嘅方法咧都五花八門啦，每一個師傅啊或者每一個媽媽都有佢哋嘅獨特見解或者手法嘅。每一款手法咧都有佢哋嘅特色嘅。咁今次呢條影片咧，咁我就分享下我自己嘅做法啦。睇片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去街市嗰度買翻片土柚翻嚟先。買咗翻嚟之後咧，我哋就要輕輕清一清洗佢表面白色嗰啲嘢，洗翻乾淨佢。自己屋企整肉餅飯咧，可以食得好啲嘅。條件好好嘅咧，整多粒北海道原貝，沖一沖洗佢，再將佢連埋土柚擺埋一齊啦，加適量蓋過面嘅水浸過去就可以噶啦。中意食冬菇嘅朋友，加多2粒日本花菇。以上材料咧浸翻佢1個鐘頭左右就可以噶啦。1個鐘頭左右之後咧，我哋就搣翻嗰塊魷魚上面嗰層紅衣啦，跟住再清理埋嗰啲嘴啊、眼啊同埋中間嗰條軟骨。咁我哋呢一片土柚咧就清潔完成噶啦。然之後我哋將佢切翻做條狀先啦，跟住再將佢切翻做粒粒狀。有啲切咗粒之後就會就咁撈落個肉餅度噶啦，但係呢，我就會建議大家輕輕咁樣擺喺個盤度啦，再放入焗爐度，大概180度焗佢10分鐘左右，焗翻香佢先。焗到佢金黃色之後呢，嗰啲土柚嘅味道係完全咁樣釋放晒出嚟噶啦。攞呢啲金黃色嘅土柚去撈肉餅係完全冇得頂嘅。浸軟咗嘅冬菇我哋就去頂啦，切片再切粒咁就可以噶啦。加咗冬菇嘅肉餅嘅濃香鮮味係會令到個肉餅新色不少嘅。我哋將佢同埋嗰啲焗好咗嘅魷魚乾放埋一齊備用先，跟住嗰啲原貝呢，亦都係捏一捏成絲，又係放埋一齊備用先。記住啦，浸個土柚啊、瑤柱啊嗰啲海味水呢係唔會抌嘅，我哋留翻起佢一陣間加翻落個肉餅度，增加佢鮮味嘅。馬蹄我哋輕輕拍一拍，跟住切翻細細粒咁就可以噶啦。300克到嘅豬肉對3至4粒左右嘅馬蹄咁就可以噶啦。切好晒粒粒之後呢，我哋又係將佢放埋啱啱嗰啲配料度備用先。好啦，跟住就到肉嗰部分啦。普遍呢都會係用梅頭肉嘅，參考我呢一件就7分瘦3分肥啦。首先我會切咗一嚿肥肉出嚟先，跟住將佢切條，再切粒。有肥豬肉嘅肉餅先至好食㗎，佢多咗份油潤感同埋甘香嘅。切好晒之後又係擺配料兜度先。瘦肉嗰部分我哋首先將佢切片，再切條，跟住再切粒粒嘅。切嘅過程如果見到有啲筋嘅呢，我哋就抌咗佢就係嘅啦，因為嗰啲筋呢食落去就有少少硬牙嘅。跟住我會將切好咗嗰啲肉啦，將佢大概分翻1/3左右出嚟嘅。我會將2/3嘅瘦肉將佢剁成呢個肉餅狀，再保留翻1/3大粒少少，等個肉餅食落去個口感係更加有層次嘅。新鮮豬肉呢就好快剁完嘅啫，大概分零鐘左右，我哋就已經剁咗一劈肉餅出嚟噶啦。跟住將2款質地嘅豬肉放喺個不鏽鋼兜度，一開頭乜都唔使落，淨係加咗鹽先。鹽呢係可以有助收緊呢個肉類嘅蛋白質嘅，可以加快呢個肉起膠嘅時間，唔使話剁幾個字咁辛苦。肥肉呢我會選擇後落嘅，因為油脂會係影響肉嘅膠質形成嘅，咁樣會達到懷疑人生啦，或者出嚟嘅肉餅係有啲散嘅。參考我就手攪1-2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如果我哋達到佢啲膠質太誇張嘅呢，肉餅就會變咗肉丸噶啦。中意肉餅食得散啲嘅朋友呢，咁你可以省略呢個搞到輕微起膠嘅步驟。你淨係將所有材料撈埋一齊咁就可以噶啦。而家肉餅初步成團之後呢，我哋就加入呢個糖啦，少少嘅胡椒粉，雞粉好少嘅啫，大概半茶匙。唔中意落嘅朋友可以直接省略唔落。少量嘅米酒愛嚟去腥增香啦。
中意食薑嘅朋友亦都可以好似我咁輕輕加多少少薑蓉落去就可以嘅。最後我哋加入埋呢個生粉，將佢輕輕搓勻佢，咁就已經 OK 嘅啦。然後啱啱浸過海味嗰啲水呢，我哋就分2至3次咁樣加翻入個肉餅度，都係輕輕咁樣撈一撈勻佢就可以嘅啦。參考今次嘅做法呢，嗰啲乜鬼嘢豉油啊、蠔油啊、蝦醬冚唪唥都唔使落噶啦，因為嗰啲浸過海味嘅水呢，已經係鮮味嘅來源嚟噶啦。鏡頭前面嘅你哋都諗到啦，嗰啲充滿鮮味嘅海味水咁樣加落去，呢個肉餅又點會唔好食啊？好啦，當嗰啲豬肉咧索滿咗海味水之後呢，我哋就加埋嗰啲肥肉粒落去，又係輕輕手咁樣攪勻佢，咁就已經 OK 嘅啦。當佢輕輕攪拌均勻咗之後呢，我哋最後就將啱啱不鏽鋼兜入邊有剩嘅所有材料，全部一次過屙煙加翻晒落去，又係超級輕手咁樣撈勻佢就可以噶啦。喺呢個位呢，我哋係要做得更加輕手啲嘅，因為如果你太大力嘅話，嗰啲冬菇就會撈到出晒水啦，同埋嗰啲馬蹄就會猜到爛晒嘅。所以我哋緊記最後呢一 part，我哋係嚴禁暴力，超級溫柔對待就可以噶啦。最後想有少少色嘅，我哋就可以加多少少老抽去搞翻顏色。咁點解老抽要擺到最後落，唔一早落呢？好簡單啫，就係因為我唔記得咗落。撈好晒啲餡料之後呢，我哋最後喺個餡表面攞翻少少油封住佢，醃佢大概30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大概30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個廚具啦，加少少油燒熱，跟住再將個肉餅整完佢，拍佢幾下就可以擺入去煎噶啦。厚薄呢家嘢呢，就自己調教啦，我自己個人就中意食得厚身啲嘅。因為我覺得個肉餅夠厚身啦，咬落去更加夠質感啦，同埋厚身嘅肉餅入邊嘅肉汁同埋水分呢，都係保持得比較好嘅。當呢塊肉餅兩邊煎到佢焦香嗰陣時呢，咁就睇翻你自己有冇心機啦。如果有心機嘅話，你哋係可以連嗰條邊都輕輕咁樣煎一煎佢，咁樣我哋連個邊位都可以食到焦香啦。同時亦都有助呢個肉汁喺烹飪嘅途中唔會流失得咁多嘅。煎好晒條邊之後，我哋就冚翻個蓋，然後我哋用中小火焗佢大概8至10分鐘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哇！我哋睇下呢個咁正嘅煎肉餅就順利完成噶啦。煎完肉餅之後呢，嗰個 pan 就唔好洗，因為有啲殘留咗豬油喺度嘅。梗係整翻個脆邊豬油煎蛋嚟送飯啦！煎蛋呢就好快手嘅啫，咁中間有時間就可以抹一抹張台，繼續做下一 part 嘅操作。好啦，煎到隻蛋脆邊之後呢，即刻擺多2條菜心我嚟做下伴碟。咁我呢個恨咗好耐嘅厚身脆邊馬蹄土豆煎肉餅就順利完成嘅啦。你中意就咁生抽、甜豉油、辣椒豉油、煲仔飯豉油等等，總之自己中意淋乜就淋乜啦。食佢嗰陣時，我哋就切開嗰隻蛋啦。攞啲蛋黃汁撈勻咗嗰啲飯先，我哋再睇下呢個肉餅嘅質地啦。厚身得嚟要夠熟，入邊嘅肉汁咧係保持得十分之好嘅，所以參考我呢個煎完兩邊，再中細火焗佢8分鐘左右就差唔多噶啦。呢一碟飯咧真係各自各精彩。首先我哋品嚐到呢個蛋黃汁撈飯啦，跟住會隱隱約約食到嗰啲蛋白嘅焦香。食完啖飯再整多啖肉餅，肉餅本身嘅厚度啦，提供咗一定嘅口感，加咗海味水嘅肉餅。嗰啲肉汁散發出一種鮮醇加鮮嘅味道，肉餅表皮嘅焦香，馬蹄嘅爽口，土柚嘅鹹鮮，冬菇獨特嘅芳香，一次過喺你口腔大爆發，完全係離晒大譜嗰隻好食。咁好食嘅肉餅啊，俾我排隊由大角咀排隊排到尖沙咀啊，我都要試一次啊！好啦，如果嫌煎佢太麻煩太熱氣嘅朋友，我哋都可以用蒸嘅方法嘅，喺隻碟度啦，搽翻少少油，擺翻個肉餅上去。中間開翻個窿啦，中間擺翻粒鹹蛋黃，咁就可以掉去蒸嘅啦。視乎翻厚度啦，參考我呢一個厚度呢，就大火蒸佢大概8分鐘，咁就已經可以噶啦。好啦，咁啊大概8分鐘之後啦，我哋就可以喺表面撒翻少少蔥花啦，再炸翻少少滾油，等個蔥花嘅蔥味呢完全咁樣釋放出嚟。最後一樣啦，淋上自己個人喜好嘅豉油就可以噶啦。參考呢款食譜比例同埋蒸嘅時間啦，蒸出嚟嘅肉餅都唔會水汪汪咁樣嘅。我哋揾支匙羹滗落去啦，嗰啲肉餅亦都唔會係散收收咁樣嘅。蒸出嚟嘅效果簡簡單單，都係鮮嫩多汁。嫌麻煩中意清清地食嘅朋友，試下呢一款做法啦，都係超級好食噶。最後啦，我哋就嚟一個玩嘢版啦。市面上呢都有啲好厚身嘅肉餅生嘅，但係一次過蒸咁厚嘅肉餅呢，蒸成個鐘就太麻煩啦。可以參考我咁樣啦，將個肉餅分開幾種唔同嘅尺寸，跟住滲翻少少鹹蛋黃去裝飾下啦。一樣都係大火蒸佢8分鐘左右，蒸熟咗之後，我哋做翻一模一樣嘅操作啦，喺表面滲翻少少蔥花同埋蘸翻少少滾油，跟住花少少心機啦，加多少少芫茜裝飾下，只係輕輕鬆鬆咁樣用1分鐘啫。我哋唔好話肉餅生啦，成棵肉餅聖誕樹啊都俾你砌到出嚟啊！
Merry Christmas！好啦，今次影片又拍攝到嚟呢度啦，唔知鏡頭前面嘅觀眾你哋又有啲乜嘢好食嘅整肉餅嘅方法呢？不妨喺留言嗰度share 下，話俾大家知啊！節目又嚟到尾聲啦，啱睇就攞去洗，唔啱睇就當免費睇啦。如果大家都未試過我以上嗰款做法嘅，都不妨跟住下我呢條影片去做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由於今次呢個影片操作就特別簡單啦，就應該唔使啲咩綜合小貼士噶啦。不過呢，如果你真係徒手打肉餅呢，可能有啲女士佢哋會覺得有啲辛苦嘅。咁如果你話真係參考用得嗰半斤左右嘅豬肉啦，喺頭段將嗰2/3肉餅剁爛完之後呢，後段嘅操作交翻俾廚師機，就係咁樣用慢速攪拌佢，攪到佢起膠，咁就已經 OK 噶啦。成個過程都係好快手嘅啫，3至4分鐘左右就乜都搞掂晒噶啦。新嘅烹飪課程已經上傳到教室網頁啦，由甜品到曲奇餅、伴手禮、朱古力、叉燒包、無糖歐包等等，包羅萬有啊！快啲嚟挑選下你心儀嘅課程，我哋一齊開開心心整嘢食。